眼睫毛，今日就同你開箱2026最新日本潮流眼妝。呢3樣咧就係我喺日本帶翻嚟嘅限定眼妝啊！呢3個咧點樣用咧？望一望個眼睫毛咧，真係今日嘅主角。佢咧係一個磁吸眼睫毛嚟嘅，只需要1秒咧即刻上到去，唔傷眼睫毛，唔痛，仲要係冇技巧嘅。咁跟住咧，我就會用呢一個咧最新嘅防水防汗0.1mm 頭嘅一個鑽石閃眼線筆啊！呢個仲要係限定㗎，同埋咧呢一個咧係幫我搽翻下眼睫毛嘅，保持個眼妝嘅一個超特長嘅最新限定眼睫毛液。事不宜遲，懶人俾你睇啦！今日第一個主角咧就係我日本買嘅一個磁吸眼睫毛啊，而家係爆 hit 嘅一個限定眼妝啊！我用緊呢個1號色咧係日本大熱嘅睫毛啦，非常之方便，1秒咧就已經係即刻夾咗上去，同埋有自然翹嘅感覺。我用完呢個之後咧，我就今日咧要推介一支眼線筆啊！呢支咧係有鑽石閃閃防水防汗㗎，仲有啲閃嘅感覺喺個眼線裏邊。然後咧就最後咧就係加咗一個咧。中間係加咗一個最新嘅濃密超長眼睫毛液啊！事不宜遲，試俾你睇。示範咧，我呢個眼睫毛咧，輕輕掹一次俾大家睇咧，佢係完全咧已經有翹嘅角度。咁我而家用緊呢一個咧，就開箱俾大家睇，佢係一個01最熱賣嘅一個自然翹嘅眼睫毛啊！咁呢個咧係入邊有一個布袋啦，跟住咧呢一個咧係有個盒啦。咁其實佢有好多個自然眼睫毛嘅。咁我今日揀呢一個咧，原因就係因為眼睫毛好短啦，同埋本身啲眼睫毛咧唔翹啦。咁用之前咧，咁啊可以畫咗個眼妝先，或者輕輕畫一條眼線先嘅。跟住咧呢一個打開佢嘅時候咧。呢個磁吸嘅睫毛咧，唔會太硬或者好吉啦，隻嘅。跟住咧，你輕輕咁樣將佢分開先，好咧，你就會見到 up 同埋 down。擺啱個位啦。首先咧，我哋就會咧係將個眼睫毛輕輕夾起啦。咁呢個動作咧，我自己就買咗個係日本製造嘅夾啦，佢弧形會啱啲啦，啱翻亞洲型嘅女士眼啦。咁一擺上去嘅時候咧，咁係夾一夾眼睫毛，大概5秒，個尾我都會夾一夾嘅。因為眼睫毛比較短啦，我就會選擇咧用呢一支，咁就會望到啲眼睫毛啦。咁咧，我而家暫時咧就會唔搽住嘅。咁啊，你見到如果搽咗眼睫毛個感覺啦，同埋未搽嘅感覺。呢個動作咧，就如果適合眼睫毛短嘅朋友咧，都好似我咁樣可以搽咗個尾先。我係咁樣係微翹嘅啫，對啱個位，係咪好自然咧？呢個眼睫毛咧係我近排買咗之後咧非常之中意嘅其中一個最自然嘅眼睫毛。我用呢個咧係1號寫住最大熱嘅限定款咧。咁一夾完之後咧，你望下咧佢個位咧，如果你覺得唔滿意嘅，你可以自己再調。你望下呢個位置咧，佢會唔會太低？係啦，兩面對唔對稱？嗱，你見到咧嗰個眼睫毛咧係好自然，好似自己眼睫毛咁樣，係一啲都唔吉㗎。亦唔容易甩㗎，吹都唔甩，兩個都望落去好似自己嘅眼睫毛，同埋最緊要咧唔會好硬啦，同埋咧個感覺咧望到好 natural。跟住咧我就用呢一個咧日本限定嘅鑽石閃啊，碎閃㗎，俾你睇下嗰個顏色咧，見唔見到佢有鑽石閃石喺裏邊㗎？咁我咧就會係畫翻個尾。嗱，呢個咧位置咧我自己咧覺得可能夾得唔夠實啦，如果唔夠實咧，你可以搣出嚟再嚟多一次嘅。嗱，如果你哋自己夾失敗咗咧，可以搣出嚟嘅啦。我自己中意咧唔好夾咁入㗎，所以咧我而家咁樣擺落去，我覺得比較舒服啲。如果夾得太入咧，會覺得好似拮住隻眼咁樣。呢個咧個感覺咧成個都好似自己嘅眼睫毛，就唔覺得有啲嘢插住隻眼咁樣啦。咁我自己就覺得係唔好夾到咁盡啦，係啦。如果你覺得唔滿意，可以自己再嚟多次啦。本身有自然翹㗎啦，呢個眼睫毛裏邊係唔需要再夾啦。跟住咧我就會輕輕畫翻個眼線，畫翻填翻衝個位，下眼線我會向上畫。畫眼線咧，如果點解要畫咗咧？畫咗你就先知道個眼睫毛啱唔啱嘅。咁我就建議大家可以畫咗個眼線，輕微畫一條眼線先夾完之後先再填充。你望落去咧就會嗰個眼睫毛咧會比較自然啲㗎啦。係啦，最多係個尾位咧，再掹多次，係望落去咧就會好 natural 啦。跟住呢一個咧眼，我俾大家睇下個顏色，佢有鑽石閃㗎，喺香港冇得賣。呢支係日本限定黑色嘅鑽石閃，認住佢啦。跟住咧最尾咧，我就會係再用翻呢個增長嘅眼睫毛液，呢個咧都係3月最新出嘅限定款。咁就完成啦。咁大家咧覺得我呢個妝覺得點咧？如果大家係好懶啊，同埋真係好想整眼睫毛咧，又想試下咧，其實我真係覺得係可以試下呢個，因為我之前係整過直眼睫毛好耐之前咧，咁整完眼睫毛咧係會長期撐住隻眼啦。咁呢個當你覺得唔需要嘅時候咧，輕輕咁掹咧就可以甩咗出嚟啦，同埋完全冇用膠水，唔傷眼睫毛，而且1秒就上到咧，真係值得推介。一個咧嚟緊5月咧，我會再次去東京同大家搜購。由於係數量限定咧，咁係手快有手慢冇啦。如果你都好有興趣咧，佢呢個眼睫毛係仲有幾個限定唔同款嘅，係大概都有6至7個唔同嘅眼睫毛款啦。咁我都推介咗好多靚嘅款俾啲朋友啦。咁如果你都有興趣咧，嗱，我而家用緊呢個係1號仔最自然嘅。其實都好自然，我覺得唔似葵花寶典嗰啲咁嘅感覺啦。咁有興趣咧就你快啲下面 WhatsApp 揾我啦。